堅定擁抱呢個無愛嘅身份，靠住主嘅愛呢，我哋要絕對嘅得勝，阿們，勝過我哋而家想象唔到嘅任何嘅難處。我哋必須要喺而家冇事冇幹嘅時候，我哋就將呢啲嘅聖經呢讀進我哋嘅心，入心入肺咁樣，起碼要打咗底佢先 ，OK？ 咁呢，以得勝嘅姿態跨過所有以下嘅困境，就係話呢7樣嘢啦。咁除咗刀劍真係死噶啦 ，OK？ 咁咧，咁都即係當然最後保羅係殉道啦，但係佢寫呢段嘢嘅時候咧，就除咗刀劍佢都經歷過，咁嘅意思得唔得？佢寫得出呢套佢就未死啊嘛，佢所以未經歷刀劍。咁咧除咗刀劍都係保羅喺侍奉中經歷過嘅。7咧係代表完全，表示所有一切可以想像嘅苦難 OK？ 呢度保羅好想我哋明白，叫我哋知道任何你而家想像唔到嘅，你都要知道，任何發生一啲事係你完全喺你嘅想像估計以外發生嘅，你都要知道，一定包括喺呢啲裏面，得唔得？佢係一氣呵成，逐步嘅進深喺呢啲患難困苦迫害之間咧，佢話係患難。佢個希臘文嗰度咧有一隻字咧就係亦可以英中文譯做或者係患難，或者困苦，或者迫害，或者飢餓，或者赤身露體，或者危險，或者刀劍。一口氣咁樣數落去嘅，係啦。咁咧呢啲苦難方式咧，係對於當其時嘅人嚟講咧好明白嘅，因為喺佢哋猶太啊希羅文獻咧都有呢一堆咁樣嘅患難，咁讀者好能夠明白。雖然話當其時嘅讀者一定明白，今日我諗你同我都明白，我哋活到今天，其實我哋都經歷咗人生唔同嘅嘢。因為香港亦都真係一個發達嘅地方咧，資訊而家亦都好發達，全球化，我哋都見到好多其他國家發生嘅事情，所以咧，無論我哋讀歷史，無論我哋睇現今嘅資訊，我哋都會好明白呢啲嘅東西係咩。其實今日我哋活喺呢個世上，直到我哋見主面，都會有好多嘅挑戰。但係呢度話邊個能夠使我哋同神嘅愛隔絕咧？係冇嘅。耶穌基督自己喺十字架上邊，你之前都嚟到同神講：我的神，我的神，你為什麼離棄我？佢承受咗與神隔絕嘅呢個痛苦，所以透過佢，我哋唔需要再承受啦，係咪？透過佢，我哋唔需要承受呢個罪嘅代價啦，我哋要永不再與神相離。